will simply make you another. 喂，歡迎翻返嚟龜波氣功。我哋啱啱睇咗 Tron 喎，Tron Ares 啊。哦，啱啱上映嘅。其實都唔係上咗都成個幾禮拜。成個星期啊，創戰記啊嘛，個名幾型嘅。冇錯，創戰記。我哋遲咗少少啦。遲咗少少啦。咁啊，其實呢套戲我都覺得正啦，因為佢80年代已經有第一集噶啦嘛。其實我之前都冇睇過 Tron 嘅，咁啱啱出咗呢套新戲咧，就掀起咗我嘅好奇心啦，係啦。咁啊 Disney Plus 就有，咁啊望翻第一、二集，我覺得其實第一集就睇唔落啦。我哋呢個年紀呢個年代唔係好睇得落㗎。我望翻啲 clip，我覺得好鬼得意啊！因為第一集咧，嗰啲 visual 係假到唔恨㗎嘛。我記得佢個頭盔好好笑啦。你有冇睇佢 Light Cycle 嗰段咯？我有睇過一兩幕嘅，我冇睇晒嘅。真係假到好似我哋而家 PowerPoint 砌出嚟嗰啲 animation 咁樣嘅，嗰啲線啊極假咁樣啦。但係嗰個年代啲人係已經勁 mind blown 㗎啦。係，同埋真係誇張。嗰陣時係冇乜所謂嘅 computer generated imagery 㗎嘛，即係冇 CGI 㗎嘛，冇乜調動畫㗎嘛。嗰個年代應該好新穎啦！你講到入電腦世界喎，即係唔係科幻咁簡單，就淨係科技即係電腦嘅世界。係嗰時係冇 Matrix。係啊係啊，你又冇嗰啲係咯，你冇嗰類型嘅嘢㗎嘛。咁你嗰陣時得 Star Wars，咁你得外太空，你突然間係科幻啫。如果你講科技嘅啫，冇錯，你潛入咗個科技嘅世界，咁係好唔同。同埋佢嗰陣時整都好難，我記得佢就唔知喺嗰啲 shot 嗰度要剪個人頭出嚟，即係貼翻啲霓虹光落去啊！即係你冇咁多 CGI 噶嘛。哇！呢啲真係真係整到死咁樣嘅。雖然而家望翻想笑啦，嗰啲劇情，即係又黑白色啊，又蒙晒咁樣。但係嗰陣時個劇情已經又係好新穎啦。啱啱講到，即係大概個故事咧就係阿 Jeff Bridges 即係個男主角咧，拍咗咁多年喺度。係咯，拍咗咁多年，即係佢就係一個遊戲公司入邊嘅嗰啲 CEO。佢未 CEO 嘅，佢 designer 咁。佢諗咗個遊戲啦，即係個Tron 嗰個遊戲，即係 The Grid 嗰個咁樣嘅嘢出嚟啦。點知俾佢個同事又偷咗個 idea，咁啊俾人哋上咗位，咁啊佢就唔憤氣啦，即係自己喺公司入邊就上唔到位啦。咁就潛入咗公司入邊咧，想攞翻啲資料去對冧翻即係讀翻個同事出嚟。點知就無意中就吸入咗去個 Tron 嘅遊戲入邊啦，即係 The Grid 嘅遊戲入邊啦。真係又玩翻晒啲 player user 要玩遊戲啊，即係 Light Cycle 啊，有嗰啲咩 Disc Battle 啊咁樣啦。咁啊最後同阿 Tron 一齊咧，即係終於係嗰個戲名嗰個角色啦。終於同佢一齊咧，就解釋咗好耐俾我聽。係啊，打翻低嗰個嗰啲 program 啦，就攞翻啲資料咧，就可以控告翻佢個同事，咁啊自己上翻位做咗，所以臨尾變咗個 CEO 啊咁樣啦。哦，即係第一集個尾佢係喺分現實世界度。佢分現實世界啦，因為佢攞翻晒啲資料，同埋佢上咗位啦，就變咗個大佬啦喺個公司入邊。係啦，因為去到第二集咧，咁點解佢有個仔咧？咁佢都要揾現實世界先嘅嘛。哦，咁啊係喎，你覺得啊？咁佢第二集就已經隔咗成20幾30年咁樣啦，係啦。咁啊佢故事就係由佢個仔做男主角啦。係啊。咁啊故事發生咩事咧？其實喺第一集隔咗幾年之後咧，阿 Jeff Bridges 咧已經唔見咗人㗎啦，消失咗。咁啊男主角其實一路都係喺，即係佢個仔一路都喺冇老豆冇老母嘅情況下長大，因為老母都瓜咗嘅，唔知病咗咁樣。咁就係原來 Jeff Bridges 係混咗喺嘅 The Grid 入邊嘅先。第二集就因為佢第一集咧，其實係整咗一個自己嘅樣嘅一個 program 啦，即係 Clue 啦，叫做點咩 Clue 個 program 咧，就係要整一個 perfect world for The Grid。咁啊呢個 program 係太過極端啦，就 sort of 係佢唔想要其他雜質啊，其他 program 啦，咁啊困住咗阿 Jeff Bridges 入邊幾廿年。咁第二集就係男主角去救佢啦。係啊。咁其實第二集成個故事咧，我都覺得佢係基本上第一集嘅 reboot 嚟嘅。OK。第二集嘅男主角基本上就係第一集阿 Jeff Bridges 個角色嚟嘅，即係佢玩翻晒 Light Cycle 啊，去翻晒 Disc Battle 啊。嗰幕好睇咯，係嗰度好靚嘅，整得，同埋有阿 Daft Punk 啲音樂喺度勁正。哦，係啊，Daft Punk 係咁啊你。主題歌我到而家仲聽翻。係真係好正嗰啲嚟講。因為就純粹就因為第一集嗰個 visual 太差。隔咗幾廿年想整翻個靚啲嘅 visual，咁樣嗰個感覺嘅。咁第二集啲人都話都算 classic 嘅，純粹就係因為本身個故事其實就唔係太吸引咯，可能而家現代觀眾睇。第二集我記得我係當年喺戲院睇完之後，其實我冇重睇過嘅，因為同樣地我都係覺得冇乜特別嘅。其實真係冇乜特別。我覺得冇乜特別，所以我冇重睇過。我有少少記得第二集發生咗咩事，有少少溫翻書，但因為我係真係冇重睇過第二集，我係完全。我淨係記得最後個女仔出咗嚟咯。
係啦，就出咗嚟咯。咁啊，佢做翻晒第一集嗰啲動作啊，又舉起個 disc 啊嗰啲嘢咯，即係好 nostalgia 啊 fan service 咁樣嘅。咁去到第三集啦，肥羊你覺得點啊？其實呢集第三集其實你問我就覺得個故事真係冇乜特別嘅。佢個故事就係講類似又係兩間公司喺度科技發展喺度角力咁樣啦。最後間嗰邊嗰個公司就整咗類似研發咗個 cyber security 嘅 system 出嚟，但係咁啊發生咩事咧？就因為太先進啦，所以有自主形式啦，又想學嘢啦，又開始喺度唔聽話啦，然之後就走咗出嚟啦，就揾咗中嗰邊，亦即係我哋女主角嗰個 CEO。就想個女主角就令佢可以長壽落去，因為佢講到所有程式只可以生存29分鐘嘅啫。咁 anyway 啦，佢揾到個女主角，咁個女主角就咁啊幫佢，因為個女主角俾佢挾持住噶嘛，嗰一刻係咁個女主角幫佢就將佢送翻入去80年代嘅世界。我覺得呢幕就我哋兩個最中意嘅，正。咁佢入到去又見翻 Jeff Bridges 啦，就類似傾嗰陣偈啊，講少少形式嗰啲乜嘢啦，程式嗰啲乜嘢就俾咗永生呢個 program 佢。咁佢出翻嚟嘅時候，咁啊再次就打敗咗奸角嘅嗰啲壞嘅程式啦。其實壞唔壞呢啲程式，你覺得其實佢哋只不過係奉命行事。我有諗過呢樣嘢。冇錯。即係到最後嗰個男主角即係 Jared Leto，佢攬翻住自己當年嗰個副官咁樣啦。個副官就成日即係 Athena，佢就話其實我只係奉命行事嘅啫喎，我聽話啫喎咁樣。你乜都有嘅，點解你唔聽話咧？即係類似講嗰啲咁嘅嘢，但係最後都係講嗰啲咩？我想 explore 啊，之後會發生咩事我都唔知啊！即係都係呢啲啦，冇錯啦。所以去到最後咧，就咁啊，故事就係奸角嗰個大老闆咧，為咗唔俾警察拉咧，就將自己送咗入去個電子虛擬世界嗰度。咁其實佢擺明想鋪路拍第二集嘅，不過好可惜咧，聽聞咧就因為收視太差咧，就應該唔會嘅票房差啦，就唔會。呢度我哋最後一集會見到 Tron 嘅啦，應該係啦，唔會再睇 Tron 嘅啦，未必會再有嘅啦。咁其實你問我成套戲嚟講，嗱動作係有晒，個故事係極之 predictable， 係人都會知道發生咩事。我唔會話覺得悶，但係你問我會唔會重睇呢套戲？同樣地，我覺得我唔會。同埋，我覺得佢最大嘅問題，其實男女主角佢選角有啲差。我覺得 Jared Leto 都 OK 嘅。我唔覺得佢特別。佢做戲麻麻地，但係其實佢真係做戲麻麻地。同埋佢成套戲一來，佢即係而家觀眾有知開，不嬲 Jared Leto 係嗰啲忽忽地嘅人嚟嘅。係呢套戲佢個角色，因為佢本身係個program 嚟噶嘛，程式嚟噶嘛，所以佢就冇乜喜怒開樂嘅，喜怒開樂嘅。係佢就好懶係錯咁樣。你想點？佢好嗰次好型咯，佢真係太自戀啦，成個人嘅樣咯，係。同埋同樣地，女主角咧，我亦都覺得個女主角 carry 唔到呢個角色。我唔係話佢演技差，咁佢演技絕對好嘅，因為佢阿 Greta Lee，佢係拍阿 Past Lives 嗰個，佢演技絕對喺度，但係佢唔係好 carry 到動作片咯。係佢唔係嗰啲荷里活大 budget 電影嗰個樣咯，係。因為唔關佢係亞洲人士，即係唔係佢唔係嗰個係啊，佢唔係大嗰啲女主角嘅。佢唔係極之靚女嘅，亦都好現實嗰個。佢唔係好 carry 到大係你講啱，佢 carry 唔到大 budget 女主角呢一個位置咯，佢做唔到女一呢個位咯，佢係。佢只能夠喺小品嗰度拍嗰啲位嘅啫，我覺得冇乜問題。但係即係當然，我覺得呢個係最大嘅問題，因為我睇緊成套係我中間不斷諗，唉，其實佢真係唔應該揀呢個嚟做，我不斷喺度諗。有啲怪嘅呢個角色，係有啲奇怪嘅。我見嗰度跑嚟跑去，拎把槍喺度走嚟走去，我心諗，唉，好奇怪。好似跑錯 set 咁樣，入錯氣場咁樣佢好似。但係我睇緊先，我又冇咁大問題嘅，覺得嗰個男女主角，我覺得我幾中意男女主角個 vibe 個樣嘅，我幾中意女主角喺 Past Lives 度啦，同埋 Jared Leto 我知佢黑人憎啊，有自戀嗰啲樣啦，但係算幾型啦 ，Aries 咁樣行出嚟咁樣有成撇須咁樣，咁啊成個故事我都覺得算係有 move forward 咗嘅，因為上一集臨尾阿 Clue 係想去現實世界噶嘛，咁成件事都係即係 program 都係想入現實世界啦，咁耐都冇見過噶嘛，每次都係喺打機入邊見到佢哋玩 life cycle 啊，咁但係真實終於可以即係嗰啲Tron 嗰啲飛機同真實戰機打啊，咁呢套戲特登變咗出嚟咧，係啦，你喺個城市要穿越啊，啲電單車啊，啲飛彈啊，咁都算係特別啲嘅，即係有 move forward 咗個故事。咁同埋
佢又有想嘗試玩翻之前有嘅嘢，即係 Light Cycle 咧，佢呢度冇，但係佢呢條街度都喺度玩，其實基本上都 Light Cycle。佢放嗰啲 fan service 俾我哋咯，佢知道佢唔拍實俾人鬧死嘅。係啦，都拍翻嗰段。咁 Disc Battle 都有 Disc Battle 到啦，喺度打啦。咁同埋 Official 都又靚過第二集啦。靚好多。雖然第二集都已經靚過第一集極多噶啦嘛，咁第三集又再靚過第二集。我想講佢第三集係勁到佢將佢放翻落去80年代嗰個位咧，嗰個即係又勁又炸嗰個 Official，我哇你點拍出嚟？整得好靚，我嗰日都我又興奮，我望到佢，喂！因為第一集嗰個電燈就好核突噶嘛，佢整翻嗰個樣出嚟係，哇！好肉酸啊，肉酸得嚟好正，好似溝片咁樣。跟住阿 Jared Leto 都勁興奮，見到佢，因為 Jared Leto 好中意 Tron 嘅。哦，係咩？佢係一個 big fan 成個隊，因為佢好老噶啦嘛。佢第一集先佢有戲院睇嘅。咁跟住佢就一路想拍第三集，咁樣而家有呢個角色，佢就拍啦。咁啱啱肥羊都有講到，即係成個故事其實都幾陳腔濫調嘅，即係好 cliche 嘅。都知咩事啦，唔係太大問題嘅，我覺得呢樣嘢，即係我唔會覺得好即係 predictable 呢樣嘢係一件壞事嚟嘅，最緊要你拍得好唔好睇嘅啫。係。你問我都係嗰句，其實我覺得幾 entertaining，好好睇，但係我未必會重睇。係呢啲 blockbuster 你都大概預知嘅劇情係咩事㗎啦，即係嗰啲 road program 咁樣。呢隻係都知，即係咪 Terminator？即係你整到佢咁醒目，其實我想講套戲頭5分鐘啊，佢已經有個嗰啲 investor 喺度問，喂，你整到咁醒目，你控唔控制到佢？嗰陣時其實你睇，你出事啦，你整到咁醒目。其實睇 trailer 已經大概知啦。係。同埋因為佢哋有 color coding 噶嘛，橙紅色係壞，白藍色係好噶嘛。係。咁你男主角係橙紅色，即係擺明個壞變好。係啦，你已經 get 到成件事係咩事？即係你知道，我喺度嚇，點解我要殺人啊？同埋佢嗰度望到啲雨啊，我想 feel 下啲雨水啊，咁啊，知咩事？呢個咩 sensation 啊？我唔知。即係睇得太多啦，我哋呢啲戲睇得太多。但係 visually 搭夠，但係我哋覺得好，但係佢話係最後一集，我哋一啲都覺得唔可惜嘅其實。呢套戲我想講佢哋嗰個票房真係好差，因為冇人去睇。你覺得佢點解會係咁樣咧？我覺得佢致命傷第一集 Jared Leto 啦，佢而家係票房毒藥嚟㗎嘛。係，佢真係拍親嘅戲你都收得。自從 Morbius 之後，啲人唔係好中意佢啊，我覺得即係網民真係唔中意佢。係，我覺得佢覺得佢做戲唔好同埋懶係嘢，我都覺得真嘅。係。第二就係 Tron 隔咗太多年再拍。同埋 Tron 從來唔係一個咁出名嘅，佢從來都冇 hit 得好緊要嘅，佢從來 box office 都冇好，第二集都唔係好好嘅，同埋佢已經冇咗第一集嘅 magic 啦。第一集你未見過科幻片，咁大家都好興奮。咁你隔咗幾廿年，你咩戲都睇過啦。咁你佢霓虹燈咁樣嗰啲光好靚嘅，咁你同埋你真係夠膽死又拍多次，即係類似咩 AI 有自主喺度。係呢個你每年都可能有4-5套呢啲咁嘅電影。咁我都會睇嘅。其實即係我自己，我有時都會睇啲戲，因為嗱橋唔怕佢爛嘅，你拍得好睇咪算咯。但係純粹你真係咁大 budget，你擺咁多錢落去呢一個 idea 嗰度，所以你一定會蝕錢咯。我睇開嗰啲可能唔知使幾廿萬咁嗰啲就算㗎啦。呢套話我都唔知佢抌咗幾多本落，所以佢蝕到阿媽都唔認得。我同你講Disney一定係你唔可以淨係靠 AI 同埋科技作為賣點咯。而 Tron 本身個 IP 又唔夠搭馬，係啦。咁啊演員嗰方面又唔夠做啦。係啦，Greta 又係啊。嗱 Greta 男女主角又唔得，即係你咁啊 Jeff Bridges 就老啦嘛，佢又唔係大明星。係啊，即係你 Jeff Bridges 自己個拖唔到啲人入去嘅，拖唔到嘅。同埋係你講得啱，過咁多年，同埋 No one asked for it。True。真係 Jared Leto ask for it 咯。係啊，Jared Leto ask for it 咯。佢嘅真係 ask for it 啦，佢。但係其實係套戲真係唔差嘅，我想觀眾明白。佢唔值得咁差嘅票房。佢唔值得俾人鬧得咁犀利，但同樣地我唔會重睇。啱啊，同埋唔值得拍落去咯。唔好再拍落去啦。除非你同我講下一集真係會出翻 Tron Legacy 嘅男女主角，都可以喎。係啦，如果嗰個男女主角即係阿 Olivia Wilde 同埋嗰個男仔死咗嘅叫咩名？即係 Sam 啦。即係如果佢兩個唔出咧，你真係唔好嘥錢拍啦。係啊，但係個 story 都唔知點 move forward。其實你而家都其實我會想睇下 Jared Leto 同埋 Olivia Wilde 嗰個角色。屈咗機佢兩個打交。係啦，我會想睇佢哋兩條出去水，因為佢哋兩個都係 program 融入咗去現實世界嗰度。係呢個會係我唯一想睇續集想見到嘅嘢。但如果你只要唔揾翻嗰兩條翻嚟咧，我覺得你唔好嘥錢。雖然佢而家都唔拍啦。佢而家唔會拍㗎啦。佢而家唔會拍㗎。咁佢本來諗住二世祖入邊搞啲嘢之後出翻嚟再打過啊嘛。本來下一集，但算啦，即係。我覺得都明，要死都唔係話好可惜嘅。係啊，唔可惜，係真係唔可惜。同埋係啦，佢唔值得死得咁慘，但係要死唔可惜咯。係太 random。我哋個 conclusion 係太 random。佢揀呢一個 franchise 去，
我唔知佢咪想 reboot 啦，或者 reboot 啦，reboot 啦，係啊，總之 soft reboot 咯，係太 random 啊，太 random。聽講係話 Disney 咧呢幾年拍好多 IP 都唔得嘛，即係佢嗰啲 Marvel 又收地皮啊嘛，之後你嗰啲真人電影又唔好嘛，除咗 Stitch 之外，咁佢攞翻啲舊 IP，不如試多次啦 Tron。即係呢個本來係一個 scrap 咗個 project 嚟嘅，前幾年唔想再拍，因為佢哋都覺得 Tron 唔賣咗啊嘛，之前。咁但係因為最近乜都唔得，咁啊 Jared 又想拍咁，試多次啦，再蝕都趴家而家，所以就唔會再拍㗎啦。Tron 有夠唔夠到啊？你覺得 Disney？唔會再，我覺得唔會再拍，除非佢將個 IP 賣俾人咯。但係邊啲人咁有錢咗拍 Tron 啫？除咗 Disney，你冇㗎啦 Disney 你只能夠靠Marvel Doomsday 去收錢嘅啫。係啊，但係 Marvel Doomsday 都唔會好似以前咁吸金法㗎啦嘛。你近呢一兩年其實有冇啲咩 Marvel 嘅電影你極之期待嘅？你除咗你其實同埋講真 Marvel Doomsday 肯定會賺到啦，我相信絕對。應該得嘅。但係賺到係靠咩？都係靠 nostalgia 㗎咋，我同你講。因為你吔屎嘅喎，中間嗰啲 Marvel。我哋諗翻我哋評咗幾套啦都。套最近最好睇嘅最近係邊套啊？死我！Thunderbolt 你都唔中意啊？唔知分到。跟住 Fantastic Four 我哋都麻麻地㗎。死啊！對上一套我中意嘅 Marvel Zombies 咯，我中意。Marvel Zombies 係唔錯嘅。死啊！我諗唔到我對上一套中意嘅。即係一套嘅 Marvel 我中意Doctor Strange 2咯，但已經幾年前咯。Doctor Strange 真係好多年前。都3年前啦，都可能有。可能有。係，但係都算係 Phase 4嘅。算啦，俾 DC 上啦，我想睇 Superman。係啊，DC 幾好啊！而家我哋之後會評一評 Peacemaker 啦。都幾好啊，幾套都。咁我哋講翻 Tron 先啦，不過都係算啦。好似幾多分啊？我估其實我都可能會俾到6.5至7分嘅。我都俾你。我覺得俾到嘅，其實套戲真係唔係咁差。觀眾們咁，如果你唔想嘥錢喺戲院睇，咁咪等 Disney Plus 睇咯。係啊，等 Disney Plus。即係我覺得值得睇嘅，即係唔應該又話唔睇嘅，同埋亦都唔使擔心話，因為唔知道第1、2集嘅內容。就唔知呢套乜鬼，我覺得唔會死人冧樓嘅。唔會啊！你純粹要知道有個故事同埋有個阿叔混咗喺入邊咁就得㗎啦。即係以現代觀眾睇咁多戲咧，其實冇乜所謂嘅。你睇頭3分鐘你知道，哦，又係 AI 發。同埋佢都有簡介翻 recap 翻上2集咁樣嘅，而亦都唔複雜㗎啦故事。算啦，你都係睇下特技咯。不過打交咯，女主角麻麻地啦。一般啦。同埋佢又係抵鬧嘅。第1、2集個海報，你會見到個男主角雙手舉起，嗰個 disc 啊嘛。個 disc，然之後隔離有個靚女會喺隔離挨住個心口，類似咁。呢集唔挨咯。嗱呢集冇，咁就失敗咗啦套戲。係咯，可能要挨翻下集。可能要挨翻。但係問題真係太多啦，我都覺得。不過我覺得 Jared 呢度唔係最大嘅問題，我覺得係啲人冇興趣對 Tron。係。你問我覺得啲人對 Tron 呢一個 franchise 冇興趣。即係唔係太特別啦，而家都係睇呢個 universe。咁今集咁多先咯，好唔好？係咁就講咁多。好啦，下集再講。下集再講。拜拜。